啊，最近城中咧有對母子，咁可以講咧就係風頭出盡，咁啊人氣急升。校花出校草，睇真啲勁絕版。其實平時咧 Daniel 點叫你嘅咧？平時喺屋企咧叫過我媽咪嘅，但係如果去波場咧，佢多數叫我 Mary 嘅。哦，豹阿媽喜歡人哋叫佢做 Mary， 咪睇佢年過40噃，玩得又跳得，講得又笑得，係一個非常之時髦嘅媽咪嚟㗎。豹阿媽萬歲，豹阿媽冇得頂。Mary 啊，老實講啦，你後生嗰陣時即係多唔多人追嘅先？好多人追㗎，我都做過校花㗎，所以今次我個仔咧競選呢個校草咧，我好贊成佢㗎。豹媽第一式變身王母娘娘。喺幾耐之前咧鼓勵阿 Daniel 姐同你一齊跳社交舞？應該係1年前嘅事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以前咧就係有老師跳開嘅，咁有陣時老師唔得閒咧幫我跳咧，變咗喺屋企好悶咯，即係冇咩節目咯。咁啊 Daniel 見到我咁咧，佢又好孝心，咁佢話不如咁啦，媽咪，我做你個 partner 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哋一齊入學校去學咯。自從學咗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出過好多賽，仲攞咗好多獎品添。兩位咧相當之資深嘅舞蹈家嚟嘅，咁啊尤其是豹媽媽啊 Mary 咧 ，Mary 咧就好犀利㗎。佢喺01年嘅時候咧就榮獲慢3啦，即係 Slow Street 咧、Cha-Cha 啦、牛仔公開賽嘅冠軍。所以佢嘅銜頭咧真係相當之多，演出唔使講，梗係精彩啦。話明係豹母子啦，咁啊，所以我哋除咗有 Mary 之外咧，另外仲有佢嘅仔仔，今年20歲出頭嘅啫，叫 Daniel 啊，一樣同媽咪跳得咁合拍㗎。我哋不如一齊掌聲歡迎豹母子同我哋表演嘅就係一首 Samba， 唔該晒。勁啊！真係唔簡單啊！呢個姿勢嗱，小朋友未受過嚴格訓練，千祈唔好亂咁學啊！Mary 同埋 Daniel，Mary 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如果真係學跳舞學得好，最緊要點咧？最緊要咧就係有興趣，同埋有耐心，同埋勤力。最重要係呢3點㗎啦！我希望你哋大家一齊都可以同我一齊咁樣開創呢個社交舞。多謝。開始華爾茲第一個環節。呢個咧就係 Cha-Cha-Cha， 好 Cha-Cha， 唔該。馬上播出牛仔。
表演嘅係 Tango， 阿陳 Sir 我識你㗎。OK， 熱烈掌聲歡迎！喺報紙見到你啊嘛。有請你睇壽星女啊，真係零舍啊，零舍係神采飛揚嘅。好。咁啊，有請兩位咧，就係稍等喎，稍留步喎嚇。咁咧，我睇下咧其他嗰啲來賓朋友咧，睇下嗰個意欲係點樣先嚇。你哋都想聽歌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其實我哋中國人咧就係好多時都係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好事成雙嘅。咁咧，咁我亦都係要諮詢咧當事人喎嚇，可唔可以 encore 啊？Wash 係嘛？如果係表演 wash 嘅話咧，咁亦都係幫啊！請各位細心咧上啊！但不過咧喺表演之前咧，咁我亦都咧想下我哋嘅主角咁啊唞下氣先啦嚇。咁啊喺度亦都係再一次咁代表我哋嘅主人家，多謝你咁多位嘅來賓朋友嘅光臨喎嚇。咁另外仲有好多同學同埋係表演嘉賓㗎嚇。咁啊今日咧可以講係又風又雨係咪？咁啊，即係證明你哋係貴人啊，出外招風雨啦嘛嚇。其實我講咁多説話咧，都想我哋嘅壽星女咧唞順條氣先至為大家表演。哇！熱烈掌聲歡迎！
有今朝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恭喜恭喜！亦都係非常之多謝咁多位友好，即係包括中秋空以及即係冒住風雨出席啊！聽吧。非常精彩，啲大家影張相嘅出嚟。我個成功嘅原動力咧，就係得到其他嘅觀眾嘅欣賞。觀眾嘅欣賞？哦。咦？嗱，小心我啲字眼啊！有觀眾㗎。佢嘅成功嘅原動力係因為有觀眾嘅欣賞。咁呢個人咧，即係可能係同我哋
要表演啊，要有收視啊、收聽啊，係咪啊？有 feedback 嘅，咁刺激到你會諗起邊個身份？1號。如果佢係有觀眾嘅欣賞，就係滅蟲專家係咪？睇下我捉蟲捉得幾叻係嘛？啲細路仔喺度拍手，好嘢！捉蟲好叻。嗰條白捉冇咗啦。2個身份，嗱佢嘅説話會令你聯想起邊一個身份？即係如果佢話有觀眾嘅，就我覺得似係佢聽到睇到啦，正式係呢有三樣嘢。表現嘅，係有表演嘅，咁就譬如話鬥牛舞嘅導師，係喎。咁因為佢哋好多時候除咗教跳舞之外，佢哋都會去表演㗎。或者比賽啦。嚇會比賽。嗱，咁你自己留意佢啲紅色着鞋啊、着關啷啊、講嘢啊，記住佢嘅説話咯喎。好，第2位想 OK， 聽。而家估到1號嘅嗰位女士咯，即係因為佢頭先佢嗰個答案係好清，即係幾清晰㗎。同埋佢成身咧，你係覺得佢會係好注重個儀表嘅，同埋好喺舞台嘅。1號嗰對係舞鞋嚟㗎，係啊，即係會嗰啲嗰啲啊嘛，係啊，啪啪嗰啲啊，面上面嗰啲咔咔咔咁噼嗰啲啊嘛。咁嗱，我哋先鎖身份啊，挑戰1萬蚊呢個關口，小試牛刀，揀邊個身份鎖定佢先咧？挑戰西班牙鬥牛舞導師。好，馬先生話西班牙鬥牛舞導師。係啊，我覺得係1號。既然係咁，咪試下咯。你有免死金牌唔驚㗎，第一關啫嘛，係咪？0喺度揸住走冇事㗎，係咪？從來冇上過去，幾好氣氛啦！你見我講咁多嘢，你係知我呢集我盡量講多啲，希望你走咗嗰陣，我唔使再補多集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請用你嘅掌紋鎖定